牧師一出聲，唔好意思，因為咧近來嘅聲音咧就沙咗啦，咁所以咧就難聽好多好感恩嘅。咁咧我就自從上次嘅見證啦，跟住雖然咧嗰個神經痛咧係一路都冇停止到，一路咁樣痛，跟住咧就睇咗個叫做舒緩嘅服務啦，咁啊睇完嗰個舒緩服務咧，又配咗啲嗎啡藥，咁但係嗎啡藥咧係可以治到痛嘅，但係個副作用好大，咁咧食到治到痛，但係又冇辦法清醒，即係24小時都差唔多咧，瞓足24小時咁滯，即係食完藥就瞓，瞓完就食，即係咁啊，跟住就個減少咗啲，咁減少咗啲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半嘅時間甦醒，即是話咧食咗藥咧，大約頂多2個鐘頭，有2個鐘頭時間咧就甦醒，但係甦醒嘅時候咧就係痛嘅，嗰個感覺咧就等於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大感冒啊？你大感冒嘅時候咧，咪好有，即係其實唔係好長嘅啫。大感冒都係一晚半晚咁，你好辛苦咁樣。又或者大家有冇試過絞肚痛啊？絞肚痛嘅時候咧，個肚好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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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咪就點下點下，又屙唔出多隻咧咁咧即係如果我唔食嗎啡藥咧，我就好似係大感冒加埋一個絞肚痛咁樣咁所以咧，我只可以咧瞓唔到坐唔到咁但係咧醫生俾嘅藥，我自己食下食下都好似有啲唔掂。佢俾一啲唔同嘅神經藥，我食咗之後咧，有其他地方痛，咁之後咧止咗嗰段痛，咁到個胃痛，止得胃痛又到嗰度痛，即係話咧你屋企有老鼠捉隻貓翻嚟，隻貓唔聽話捉隻狼翻嚟，咁樣一路咁樣咧，即係令到你屋企咧當然啦，我都想揾個炸彈咧炸咗隻老鼠去嘅咁炸咗咪一了百了咁但係又唔炸得喎，哇！屋企仲有好多嘢咁所以咧有時我自己嗰個牧師問我個感覺係點樣咧其實係好煎熬咁喺度打緊仗咁頭先咧我自己坐喺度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肚痛啦咁我自己又咁諗究竟咧，如果可以嘅話咧我知道弟兄姊妹咧會有祈禱我都放咗我啲消息咧，我哋冇幾間教會嘅，我翻過唔同嘅教會其他教會咧都有為我祈禱，佢哋特登咧打翻嗰個崇拜嗰個記錄咧俾我睇我好感恩嘅而且咧真道崇真堂嘅弟兄姊妹咧，經常都為我祈禱祈禱係好有用嘅。有用到點樣咧？就係當你哋一齊為我祈禱嘅時候咧，我試過喺出邊好痛嘅時候咧，我係感覺到一路咁樣係舒緩嘅聖經話咧，神俾人嘅試煉咧係人能夠忍受到嘅。雖然我而家係窒息，但係上帝都開咗2個窿仔俾我唞緊氣雖然而家咧我都喺度掙扎緊但係咧我仲未至於消極同埋呢個有啲悲傷嘅。但係未至於消極，未至於絕望我只係經常咧係等待咧神榮耀嘅日子來臨。咁下個星期一，即係嚟緊星期一咧，我會去做一個電療本來我就唔做電，唔做化療嘅，諗住電咗咧生活質素好差咁我咪唔做咯。咁但係我發覺原來我唔做咧，我唔代表生活質素好喎。我而家即係嗰個生活質素咧，即係去擴散咗咧之後咧。一樣係影響到我咧，我已經好耐冇做琴啦。如果大家有聽過 YouTube 咧，我超過1個月、2個月咧，冇 update 啦。即係而家咁嘅聲，即係幾難唱歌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嗰個感覺咧就係苦難咧係好快會成為過去。所以咧，弟兄姊妹咧我仍然需要大家為我祈禱，但係唔需要為我憂心，亦都唔需要為我憂傷苦難會過去。美好嘅嘢咧係會留低嘅
咁所以咧，我哋榮耀咧仍然都係歸俾神。嗱，今日我仍然喺度嘅時候咧，仍然將榮耀頌讚歸俾主。好啊，我哋一齊起立為佢祈禱好嘛？為阿天威祈禱啊！其實我哋唔係好明白神嘅心意嘅，其實真係唔知。但係我哋為佢祈禱，舒緩佢嘅痛楚啦，透過電療或者係化療，不過好多程度嘅嚇，起碼可以減低個痛苦。其實神存留佢生命，我相信一定有心意，但係點解要咁辛苦，我哋都唔知嗬。咁我哋作為教會嘅一份子群體，我哋互相守望嚇，希望你喺私禱裏邊都記掛佢啦，好唔好啊？好，我哋有段時間，我請大家一齊開聲啦，半分鐘、1分鐘，咁我帶領大家祈禱。係天父，我哋學習凡事謝恩，但係真係有時唔知道點可以感恩。但係咧，為到天威咧，佢咁堅持敬拜你，佢咁堅持倚靠你，佢堅心忍受痛苦。當我頭先睇到 PowerPoint 裏邊主耶穌喺十字架上滿頭鮮血嘅時候，我相信主你好明白嗰種痛，亦都你讓阿天威明白你喺十字架上邊嗰種痛。主，我哋感謝你，你為我哋捨身流血，你又讓阿天威經歷呢個苦，我哋唔知道對佢嘅意義，對佢家庭嘅意義，但係我哋宣告你要幫助佢，帶領佢舒緩呢個痛，減輕呢個痛，減低呢個痛嘅程度，讓佢能夠承受得住。求主幫助喺聽日嗰個電療，或者將來有啲唔知乜嘢嘅治療，佢都能夠係得到個好處，減低個副作用，讓佢經歷你。我其實頭先好想叫佢上嚟嘅時候都好忐忑，但係佢就咁樣上嚟，到呢個時候為你做見證。把聲唱唔到歌，但係講到嘢，越講越清晰，就係見證你喺佢身上嘅作為。求你繼續使用佢，帶領佢，幫助佢。即或不然你要接佢，我哋都願意佢能夠享受一段舒服啲嘅日子，安舒啲嘅日子，同家人共聚。求你恩典臨到佢，陪伴佢。當佢向你呼求嘅時候，你臨到佢，每時每刻。你教我哋隨時多方禱告，每時每刻禱告，無論健康疾病痛與唔痛都禱告你。你就咁帶領佢嘅生命，我哋願意咧再聽佢嘅見證啊，再能夠咧體會佢生命嗰種嘅對你嘅堅持，對你嘅愛。求你都賜福家人，賜福太太阿 Kimmy， 兒子阿心信心同埋女兒心妍同佢哋嘅家庭。求你帶領，我哋仰望你，將天威全然交託，祈禱。我哋宣告你聽，我哋眾人祈禱。你係願意保守帶領嘅神，施恩嘅主。我哋都記得咧，佢話24年尾，佢已經醫生話佢已經係即係24年尾嘅佢生命。如果佢唔接受任何治療，但係今年係2026年啦，3月啦，即係1年多啦，你一定有你嘅心意。主啊，你願意你嘅旨意成就，願意你嘅國度降臨，有教導教會能夠點樣去參與幫忙，你親自帶領，我哋仰望你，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禱告，阿門。多謝你。